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芒向編輯部嘥冷氣嘅節目時段。咁啊，今節咧有我許燦啦，另外仲有我哋嘅二德台陽。大家好，請記得咧幫手 like 我哋呢一段片，仲有訂閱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啊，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先。嗱，咁啊，話說咧，即係我哋今日早上嘅時間啦，就講到一節咧，關於李永漢啊，佢神隱咗好耐啦，咁啊，跟住就出咗嚟飲茶啦，咁啊飲茶食到中段去到尾聲嘅時候咧，咁啊手痕喎，咁啊以為自己係咪去完印度嗰方面咧，就參加啲佛教嘅修行啦嚇，係咪以為自己個人唔同咗啊？所以咧。就打卡就唔知係一個10幾年嘅對照噶嘛，個樣係嘛？係啊，佢又放咗一張大約10幾年前嘅相，跟住又同佢現在嘅相，咁其實幾得意嘅。佢咁樣嘅對照係咪想話俾大家知，都係冇變咧？佢都係嗰個李永漢咧嚇。點解你整個對照圖咧？大家望一望，不如望一望佢原本即係擺上網嗰張對照圖，因為呢個得個太陽眼鏡啊嚇。簡單啲嚟講咧，即是點解你又想做個對照，何以咧又戴晒 cap 帽啊，又戴晒太陽眼鏡啊，咁啊喺酒樓裏面整到叮叮噹噹嗰啲咁樣啦嚇，咁其實你點樣對照咧？點解又好似唔見得人，好似陰陰沉沉嗰啲咁樣嘅啦嚇？好啦喎，咁我哋見到咧報道所指啦，就話施明姐咧嗰個骨灰嘅安放嗰度咧，咁似乎亦都冇啲咩下落，亦都話冇做到啲乜咁樣喎。嗱，咁我哋咧嗰一節咧都講咗少少啦，即係關於呢啲例如好似殯儀 B 仔話齋啦嚇，暫存咧其實係有呢啲咁嘅服務嘅，咁我哋喺度討論啦，會唔會李永漢咧連嗰少少錢嘅月費咧都慳埋咧，甚至乎擺埋一邊都算咧？嗱，咁馬上咧就浮現咗咧，B 仔成日都會講呢8個字同啲客。嗱，當然你話係咪要做生意啊？想幫人搞陰宅咁嗱，記住撇開呢啲先嚇。其實咧佢都係想大家好嘅啫嚇。嗰8個字係咩咧？就係陰宅不安，陽宅必危。係啊，嗱，從中國傳統玄學同風水學之中咧，你先人嘅遺骸同骨灰啊，就係被視之為陰宅。咁陰宅嗰個氣場咧，後代嘅子孫嗰個命脈係緊密相連噶，亦都係可以互相感應噶噃。咁李永漢對佢阿媽施明個骨灰嗰個處理方式咧，如果佢就真係收埋佢嘅話，咁就肯定係犯咗呢個風水命理上嘅大忌啦。係啦嚇，咁所以簡單嚟講啦，骨灰嘅下落不明咧，已經係極大嘅殺氣啊嚇！即使咧連骨灰咧都遲遲咧未得到咧家屬嘅叫做共同嘅供奉啦，同埋即係可以話叫做一種安息啦甚至乎咧依家係咪攞呢一樣嘢嚟到做籌碼咧，嚟到刻意隱藏咧所以咧有啲網民咧都好心水清，就話嗰陣時李永漢咧咪喺施明姐嗰個好似係咪英雄宴之後咧，咪爆樽嘅，咪話阿鼎爺同阿豪仔咧1蚊都冇俾過定點樣噶嘛？記唔記得？會唔會係想問佢哋攞翻錢咧，或者叫佢哋夾翻錢咧？咁呢個唔知佢會唔會咁做啦嚇。不過咧，如果你真係喺風水上咧，就會形成一種咧極為怨滯嘅煞氣。咁因為咧母親咧嗰個唔能夠安頓得嚟即係安頓得到嘅話咧，即係嗰股不安定嘅負能量咧，就會直接咧反噬呢個事主，即係咧長子李永漢嘅身上即係唔好話錫唔錫你呢個問題嚇。咁啊係嗱，其實咧之前都有新聞講到啦，咁佢咪飛咗印度嘅嗱，咁最近佢係從印度飛翻香港，但係佢喺印度期間咧，佢咪講電話講到好大聲，咁有人影到佢咁樣做啊，咁會唔會係同佢太太講煞氣咧？嗱，呢個我哋不得而知啊，不過就有傳係咁啫。嗱，如果真係咁咧，其實係咪都揭示咗一啲細節，就係佢嘅婚姻都出現暗湧咧？嗱，咁喺命理上，男命以財為妻，以印為母嘅。嗱，當佢將代表佢阿媽嘅印星嗰個能量扭曲咗，令到佢充滿住怨恨同隔閡嘅時候咧，咁呢股好暴烈嘅磁場必然會衝擊佢哋嘅夫妻宮啊。咁所謂陰宅不安，陽宅必危。嗱，當先人不得安寧，咁佢自身嘅家庭同婚姻自然都會
動盪不安啦。咁有啲人可能會話：咦，咁啊豪仔同阿鼎爺又冇事嘅，點解係你自己攬住嚟要咁樣啊嘛？係咪先？咁你話要處理嘅喎，咁我依家唔知你係處理成點啦嚇。所以有時咧，係咪你話去修行啊，或者去念佛啊，咁就叫做可以咧，係嘛？唉，即係嗱，簡單講句啊，即係我哋從呢個八卦裏面嚟睇下，嗱，父親咧就代表乾，乾即係天啊嚇；母親咧就代表坤嚇，坤即係地。咁縱使咧嚇，思明姐同阿鼎爺咧，佢哋離咗婚啦嚇，但係以呢個計翻呢個血脈子孫而言咧，永遠咧都係天同地嘅，即係佢哋兩個生你哋出嚟噶嘛，咁啲孫啊都係跟住再去繼承出嚟噶嘛。咁所以咧，阿李永漢咧。即係癲到咧，無視鼎爺嘅悲痛咧，哇！仲即係阿鼎爺都話咁啊，即係好想去拜下佢，即係同佢即係講傾偈啊！即係其實有好多時人都會有咁樣嘅想法啦，都即係始終都好啦嚇。就算你幾豁達都好咧，你諗起咧，即係突然間收到消息，思明姐原來已經離開咗咁多日啦，所以佢話嬲到嗰陣時都好似斷咗片咁樣個人。嗱，如果阿李永漢咁樣做啦嚇，剝奪咗佢咧拜祭思明姐嘅權利咧，就等於咧強行喺命理上面咧切斷咗自身嘅乾卦嘅能量咯嚇。嗱，咁亦都會令到佢依家咧即係喺佢嘅社會地位啦嚇，即係嗰啲咩揾工啊，會唔會有貴人啊，甚至乎會唔會有長輩緣啊，定係會幫到佢嗰啲啊？記唔記得啊？我哋未睇到嘅，連嗰個咩契媽成日上頭柱香港叫咩啊？係啦，冇錯，阿黃夏蕙啊，哇喂都轉態鬧埋佢一份嘅。係啊，黃夏蕙咁據佢講啦，佢自己講啦，細個好錫佢兩個嘅，又甚至乎喺登台嘅時候係呢兩個小朋友啦，即係阿永漢同永豪兩個咧都會係攞住紮花嘅。咁但係連咁錫佢嘅契媽都咁樣嚟到批評，其實真係可想而知，大家見到永漢係做咗幾過分嘅嘢啦。嗱，咁我哋講多少少嚇，即係呢啲八字裏面嚟睇咧，呢個印星頭先都講到啦，即係代表母親啦嚇，除咗話母親之外咧，名譽啦嚇，心理嘅安全感啦，同埋庇護啦。所以啦，當佢即係處理思明姐呢啲後事裏面咧，哇，充滿住呢啲執念啊，呢啲咁嘅爭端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咧，即係等於你將嗰個印星哇，由直頭唔單止扭曲去到由正轉邪，咁所以變咗咁多負能量嘅時候咧，所以點解會變到疑神疑鬼啊，跟住又搞好多其他唔同嗰啲嘢啊，定點啊嗱，所以咧佢咩另外即係財星啦，即係同阿三把刀嗰啲咧，即係係咪亦都係有呢啲啦嚇，即係亦都係帶有一個陰煞嘅氣場裏面啦，即係自然咧就會係產生呢啲嘅離心力噶啦，所以有啲人就話佢咧去到印度咧就係想避開香港嗰啲混亂嗰啲嘢，你係避唔開噶，避唔到嘅，你只不過係將啲混亂嘅嘢係帶到去印度添。點解？你因為有佢嗰啲團友啦，有其他嗰啲教徒都影到相，係咪？影到佢喺當地嘅廟外講電話講到好大聲，所以呢啲係絕對避唔開嘅，係咪先？因為佢都仲未解決呢啲問題，你走到幾遠天涯海角，你呢啲問題都係會纏繞住佢嘅。有時有啲人講起呢個叫三元九運啊嘛嚇嘛，即係離火運啊嘛。嗱，唔好講話嗰啲咩投資唔投資先啊嚇。咁所謂九子離火，九子離火運啊，即係點咧？嗱，離者咧，即係亦都為火啊嘛嚇，亦都為亮嚇，亦都係心理同精神。咁其實成日有句説話啊嘛，咩一切嘅嘢咧都攤在陽光底下嚇即係其實而且咧呢個精神層面嚟講嗰個業力咧會報得特別快嘅喺呢個九運期間嗱，所以我哋見到咧李永漢咧，哇嗰個反噬速度真係快到咧，即係由佢即係頭先你提到英雄宴咧，咪話永豪同埋阿鼎爺一蚊都冇出，咁跟住又爆錄音跟住咧阿鼎爺又爆翻佢咁佢又爆Agnes 又跟住互相鬥喺度爆跟住點哇！跟住後來佢走埋去嗰啲咩印度嗰啲咁樣所以咧你見佢成個人咧都我哋睇到啲嘢好似古怪怪啲喎。嗱，我哋有時望到呢啲，點解你圍住個佛塔要拜又孭住個單邊袋嘅啦好似古怪怪，咪就係咁咯。所以係好唔正常嘅呢個情況，但係
佢一日唔肯面對翻自己嘅問題，你避無可避嘅，你拜幾多佛都冇用，佢哋嗰個貪嗔痴都未解決，其實就係、你點拜都冇意思噶，其實。其實好慘嘅嗱，我哋講咁多李詠漢啦嚇，但係其實咧都想睇翻咧，即係阿思明姐，即係點解有啲朋友仔咧，即係例如好似阿殯儀 B 仔呢啲咧，有時都收到例如政府信啊，都會咧盡快就通知嗰啲家屬嗰啲咁樣嘅，就話係搞掂晒啦，點樣幾時盡快搞，即係佢都想完咗成，即係唔係話淨係完唔完咗嗰個工作。但係其實都想咧，即係啲先人咧搞得好嘅。嗱，佢成日都講啊，呢啲嘢咧，凡係搞得唔好嘅話咧，都係黑仔嘅，嗰地獄黑仔王嗰啲嚟嘅嚇。仲埋尤其是嗰啲係好細個啲小朋友嗰啲嘅事情咧，佢都講噶，搞得好咧，真係搞得企企理全部做得好好咧，你可以咧旺就一兩年嘅，搞得有啲唔好咧，衰幾年嘅。佢話即係。所以嗱，佢即係提到一樣嘢就叫中陰身嘅問題。嗱，即係我哋佛教都認為啦，人死後咧喺呢個未投胎之前咧，就有呢個叫中陰身嘅嘛。咁其實喺呢個期間咧，先人就極容易受到咧生前呢啲至親嘅情緒牽引嘅。只係咁李詠漢即係搞埋呢啲嘢啦嚇。咁所以呢一股家庭嘅怨氣咁多嘅嘢咧嚇，即係其實對先人嚟講咧，就好似一個枷鎖咁啊，鎖住咗佢嘅神識咧，即係令到好難咧，即係會放低呢個塵世嘅執念啊，即係會即係阻住咧，即係有種窒礙啦嚇，即係往生極樂啊，或者係走向呢個善道咁，其實變相咧就係一種不孝嘅惡業啊，所以呢個我哋呢一位逆子啊，你記得唔單止係對鼎爺呢啲嗰啲衰嘢㗎嚇，咩撳 X 住你剪你條脷嗰啲咁樣嘅，即係唔單止呢啲，你真正嘅孝順咧係要俾父母就算你幾憎鼎爺都好啦嚇，我當你真係好關心思明姐啦，即係點解呢啲你唔做好，跟住俾翻媒體知道，咁啊等大家成件事，就算你唔講個位置喺邊一度嚇，即係起碼咧都會話俾大家聽，已經能夠其實即係孝順係點啊？父母要安身同埋心安啊嘛，死後都要得到解脫先至得噶嘛。所以我哋而家見到咧，喂李詠漢嘅所作所為咧，實質上咧就係加重咗咧思明姐，即係佢離開咗之後嗰種嘅執念啊，其實係好陰功嘅。即係如果以佛法嘅戒律嚟講咧，係極深嘅沉淪嚟嘅。係噶，嗱咁啊，佛經咧都有將父母係比作為恩田啊，能生福德嘅田。咁李家鼎佢作為生父啦，咁而家都年紀咁大啦，同時亦都面對住前妻嘅離世，本來咧都已經係好悲傷、好悲痛噶啦。但係仲話想去拜下、見下、了解下骨灰下落呢個權利咧，都被剝奪。呢個絕對係一次嘅錐心之痛。咁連佢老豆依家對佢真係咁失望、咁悲傷，同時都喺咁無奈嘅情況底下，呢個咧喺因果律上咧就稱之為傷害極重嘅恩田。咁呢種業力咧唔使等到下世嘅，現世咧就會迅速咁截損佢個人嘅事運啊、貴人運啊同埋健康運噶噃。咁所以唯一嘅貴人黃夏蕙都冇埋啦嚇。嗱，係啊，我哋再講多少少啦，即係關於佢印度修行嗰啲啦嚇。其實有個盲點嘅嚇，喂，遠求就佛法，忽視家佛。嗱，點解咧？因為咧，佢諗住借助咧呢個印度佛教聖地嘅氣場啦嚇，究竟想去幫自己開運啦、心靈開脫啦，定點定咩都好啦嚇。嗱，咁其實咧喺呢個佛陀咧喺呢個叫做多部經書裏面都有提到一樣嘢嘅，有個説話嘅就話啦，父母咧，喂喺屋企嘅喎。即係家中嘅有父母，咁何必遠求佛咧？即係孝順屋企嘅父母咧，就等於咧就供養世間活佛嘅啫。嗱，呢句説話咧，我唔知大家明唔明啊？嗱，咁即係你連屋企依家就阿爸就搞到咁樣即係同佢咁樣玩法嘅連思明姐嘅骨灰咧都唔能夠坦然咧就俾鼎爺去拜祭嘅，就算你走遍印度跳埋落恒河飲水又好咩都好或者走去唔知咩都行1萬次都冇用拜盡所有萬佛，你嘅心裏面咧嗰個憎恨咧同埋嗰個惡業咧，喂絲毫未減，心不正則無聖地可言，孝未順則無佛法可得所以有啲我都聽到啲聽眾，即係其實有啲網友啦都
即係希望我哋咧就唔好話佢佛法修行成點嗰啲咁樣啦嚇，但係我自己會諗起呢句説話咯嚇，即係你孝順都未做，你學咩人講話要得到咩佛法，得到啲咩嘅解決，或者你仲係咁喎啊！翻到嚟飲茶，你唔叫埋頂嘢去飲，係㗎，你呢個係好大嘅問題，所以佢搞錯咗嗰個先後次序嘅。其實好多嘢咧係你先處理好你屋企先。如果你追求佛法冇問題嘅，追求佛學都冇問題嘅，但係你連屋企嘅嘢你都未搞掂，你根本係冇可能會喺有佛學佛法嗰方面有任何長進嘅，所以咧佢係搞錯晒成件事咯。咁所以啦嚇，你依家咧即係搞到咧，簡直係呢個萬劫不復嘅敗局嚟噶啦，已經啊，即係唔知你點樣搞啦嚇。其實咧其實最好係點咧？要話聲阿鼎爺知啦嚇，仲有永豪知啦。咁思明姐個骨灰嚟緊嘅安放地點啊嚇，再擇個良辰吉日咧，就一家人咧就去到一齊安放啦嚇，咁啊去拜祭啦，即係等思明姐咧得到全家嘅祝福同埋尊重咧，咁樣嗰個陰宅嘅氣場咧，先至能夠咧由陰為陽嚇，先至能夠向子孫啊，即係去保護啊，即係成日都講噶嘛，即係其實嗰個嗰個 DNA 嗰個能量啊，即係佢即係點解有啲人話要撞一個好啲嘅穴咧，即係尋龍點穴要揾翻一個好嘅穴位咧，即係嗰個能量咧就嗰個先人嘅骨啦嚇，即係。佢吸收咗啦嚇，咁因為嗰個 DNA 個問題咧，就會嗰個能量咧就會去翻即係嗰啲子孫嗰度啊，因為大家都係共同噶嘛，即係類似嗰個磁場嗰個問題條水啊，係啊嚇，即係嚟緊啊，仲要點啊嚇，修補翻世間嘅福田，咁啊即係要向翻頂爺咧就懺悔啊，雖然脫離父子關係，嗱理論上咧都要嘅係嘛？呢個必須添啦，係啊，你其實。我相信咧，佢肯行出第一步。你話要同阿鼎爺修補翻，應該唔會話太難嘅。可能一開始有啲阻滯，但係你要持之以恆，你表現出你係真係有個懺悔嘅心喺面先得嘅。咁我相信你始終父母梗係想個仔好噶啦。只要佢能夠踏出呢一步咧，咁佢先至有救咯。嗱，我哋結尾啦吓，義德師傅。你有啲乜嘢同阿李永漢講呢？正所謂苦海無邊，回頭是岸啊！骨灰咧就唔係乜嘢籌碼嚟嘅，父母更加冇可能係仇人嚟嘅。而你李永漢咧，只要能夠放低你心中嗰把執念嘅火咧，咁唔單止能夠可以俾到亡母啊一個真正嘅解脫，更加係可以救翻你自己嗰段婚姻㗎。所以你好好諗下啦，而且呢個亦都係你唯一後半生嘅捷徑嚟噶。好啦，我哋多謝義德師傅嘅電話啦吓。好啦，咁啊希望咧李永漢咧真係回頭是岸，又或者咧各位咧諗下自己啦有冇啲乜嘢嘅體悟得到？你身邊有冇類似咁嘅人咧我哋對我哋個屋企應該要點咧好，咁啊今次咧我哋嚟到呢度先啦。阿彌陀佛，拜拜，拜拜。